嚟到靜音，請你揾個安靜舒服嘅地方坐低，或者瞓平都得。呢段時間係畀你自己嘅，你唔需要去應付任何人，亦都唔需要解釋任何嘢。請你慢慢合埋雙眼，將你嘅注意力輕輕咁放喺你自己身上面。你開始感受到自己嘅呼吸，空氣輕輕咁入到你嘅鼻入邊，再慢慢咁呼出嚟，好自然，好溫柔，好似潮水漲退咁樣。吸氣，感覺自己被雲承托住咁樣。呼氣，好似放低一啲唔需要嘅重量。喺呢一刻，你可以輕輕咁心入邊同自己講：我容許自己放低今日嘅重擔，我願意畀自己休息。喺生活入邊，總有好多聲音，好多角色要扮，但係而家呢一刻，你唔需要堅強，亦唔需要解決問題，你只係需要呼吸，慢慢咁，輕輕咁陪住自己。每一個呼吸就係一個釋放嘅機會。如果有咩念頭浮現咗出嚟，唔緊要㗎，唔需要去抗拒佢。你可以當佢自己係白雲，路過你心入邊嘅天空，你只係靜靜咁望住，唔需要追，唔需要執着。我值得平靜。而家，我邀請你想象一個地方，你最舒服、最放鬆嘅空間，可能係森林、海邊、草地，或者星空下面。喺嗰度行緊，或者坐喺一個你鍾意嘅角落，空氣好清新，四周好安靜，只有自然嘅聲音，你唔需要偽裝，亦都唔需要再迎合。你可以就咁樣安然咁樣存在。我可以安心做自己，慢慢感受喺呢個空間，你係被包容、被理解、被接納。你開始覺得，原來我係有價值嘅，我係值得被愛嘅。吸氣，吸入安定同埋支持。呼氣，呼出緊張同埋懷疑。
者你開始試下心入邊同自己講：我唔需要完美，我只需要做真實嘅自己。呢句說話唔係逼自己相信，你只係靜靜咁聽住，感受住，讓佢喺你心入邊慢慢咁種落去。我想再邀請你講多幾句畀自己聽，唔需要講出聲，只係心入邊默默咁講就可以啦。我選擇溫柔對待自己，我願意相信一切都會慢慢好起嚟。當你準備好，可以慢慢咁喐下自己嘅手指，伸下懶腰，感受一下身體每一個部分都開始清醒返嚟。最後喺你打開眼之前，再同自己講多句：我會帶住呢份寧靜，繼續行自己條路。多謝你嚟到靜音，祝福你，願你心